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Fancy. Happy birthday to you. 先啱好。Fancy，生日一歲。你今年嘅歲變啊，今年是生日，就是41，祝你事事唱歌都是第一，生日快乐！輝子 Happy Birthday， 我係 Veronica， 咁希望你新嘅一年更加精彩。生日快樂，身體健康，越唱越紅。家庭日日都得周身發好，加油啊！秋子，祝你生日快樂啊！希望你能夠成就你所想，做到你鍾意做嘅事，唱到你鍾意嘅歌。生日快樂！互相認識㗎，因為9月13同9月14咧，我哋好多人嘅輝卡都嚟唔到慶祝你生日，咁美加輝卡咧就會每人用一啲祝福語當係送俾你嘅生日禮物，希望你喜歡啦。輝子，我唔識唱啊！祝你生日快樂，身心健康，越做越紅。我哋美加期待你哋出個人演唱會。再喺度恭祝你哋生活愉快。輝子你好，我叫 Bill， 又係一個我哋 LA Fire， 你哋係個忠實 fans， 又係你個可愛新鮮嘅 fans， 生日快樂！輝子嘅生日快樂！香港見。Hello 輝子，我係LA嘅粉絲啊，691 Crystal 亮晶晶，祝你生日快樂！越唱越紅，身體健康，家庭幸福，拜拜。Hello， 輝子，我哋係 LA Fighter， 祝你40生日快樂 ！We love you， We love you， Happy birthday to 輝子 ，Happy birthday to you， 輝子生日快樂，祝你身體健康。我係三藩市金卡，邊個生日？梗係你啦，輝子！祝你年年有今日，歲歲有今朝。
做多啲好嘅作品俾我哋聽同埋睇。你幾時嚟三藩市啊？我呢就係三藩市嘅 fighter， 要見到幾時嚟啊？快啲話俾我聽，期待啊！ Hello 輝志，我係三藩市 fans Lily， 祝你生日快樂！年年都可以同 fans 一齊慶祝今日嘅日子，都可以就最緊要兩個細路大高長大，身體健康。2方面好，我感觉emotion的美术设计尤其出色，基本每个人的光和颜色，人物出版3年半了，才能学习在。因为我发现我还没看见几个经常的传播，也有下面嗨，輝志你好，係你哋家嘅同事啊。我哋經常中意聽唱歌㗎。你嚟緊生日，我祝你生日快樂，身體健康，亦都祝你屋企人幸福快樂。希望嚟緊一年你有更多精彩嘅作品，亦都希望你快啲可以開演唱會啦。輝志你好，我係Alan而家嘅香港嘅隊長，好開心3月都係我哋睇佢哋嘅演唱，喺呢度祝你生日快樂，身體健康，你嘅音樂美情，你人嘅一精彩，你嘅作品一直無比嘅受歡迎，希望更久嘅將來可以喺香港睇到你嘅演出。我感激路途上遇上你，踏遍高山低谷，唯獨你為我撐起，結果痛過嘅運氣。你仍為我付出牽我手，我才獨個穿將心痛是你。繼續做最強嘅後盾，輝志生日快樂！哇！睇完之後有啲眼濕濕添，咁唔知輝志嘅心情係點樣啊？我哋再次請輝志上台傾下偈好唔好？嚟，掌聲！哇，好長嘅片啊！咁多位 fans 啦，其實都係準備咗好耐啦，嚟自我哋嘅海內外，就為咗喺今晚啦，俾輝志一份生日嘅祝福嘅。有啲眼濕濕喎。好啦，講一講呢個時候嘅心情啦，好唔好啊？好感動啊！睇完咁啊〜睇到好似同大家經歷咗好多嘢，其實都係其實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其實都係2年。咁但係好似啱啱睇到咁多咧，好似有時我見你哋仲多我見識咗好耐，識咗好耐咁樣。係啊，好似好多上我哋依家，咁所以就再睇埋我哋，好似佢嘅每一個地方，有啲又喺美國啊。又可能去澳門啊，咁樣到都見到你哋咁啊，好似每一個每一個階段都睇住我，睇住大家一齊成長。其實我覺得呢個回憶真係好珍貴。係啊，呢個回憶我諗真係永世難忘。到我老咗，我就係咁攞呢啲片翻嚟睇嘅，咁啊俾我啲孫咁樣啦，如果咁啊一齊大家睇阿爺以前咁嘅，呢啲係覺得哇有好多得你嚟。但係呢個先2年啫喎，咁如果10年咁點算咧？10年咁咪有排睇。先再算啦，咁啊，但呢2年真係好開心，咁啊好多回憶，咁啊自己呢個人生咧，成日喺度我都成日喺度思考咁我入行之前咁啊做啲個人生，依家嗰個有個比較，我以前係一張真係白紙一張，係冇如果識我嘅人就知係好冇特別，係又好靜，又冇乜嘢講啦，個人又冇乜樂趣。咁啊，自從認識咗大家嘅，咁我個人就真係做翻自己，呢樣嘢係好多謝佢哋。
咁啊，令到我真係越嚟越有信心。咁啊，係好其實頭先好多 fans 其實都強調，我係好感動，就係佢希望你哋唱更多你中意嘅歌。其實我覺得咧，其實只要你覺得係啱嘅，你就勇敢去做。我相信大家一定會支持佢哋，好唔好？好唔好啊？其實今晚呢個特別嘅生日環節咧，我知道啦，其實輝姐都請咗2位我哋都係嚟自中年好聲音嘅好朋友。